隻你都假啦㗎。走啦，咩啊？放低咗。做咩？走啊！咁快？早走，我先走嘛。太早走啊！跑到場先啦。我冇大嘢嘅，我要。聽日做咩？聽日有咩做啊？我朋友放假啊嘛。嚟開波啊！計緊時啊！哇！冇啊，last game。好似打少咗幾場喎。好啊，差唔多。第8場波，第9場波而家。你之前跑步咩？又計埋波，又計埋邊度有計啊？assist 啫，大佬。喂，大佬你3條友坐喺度先得㗎，大佬要。應該可以有 AI 可以計埋 rebound，計埋真係啊，唔係講笑啊！即係冇啊，冇啊，咪我揾過啦。即係個身影個相影個面咁樣，咁咪 AI 嚟。得㗎，冇啊。指紋可能會有，或者即係我覺得係會有機會。係即係咪？都話遲啲嗰啲 cameraman 冇嘢做㗎啦，大佬。係啊。我覺得係會有咯。會㗎呢度。可能係會。camera 影住個人，咁啊你就即係入到波，會有計你1分，不過好難知係入邊。我揾緊嘅其實佢呢一個有2.0嘅，不過差唔多嘅啫。佢用個最主要個 app 一樣。要俾錢，要俾錢。唔係個 app 一樣嘅，所以一樣嘅啫。邊個俾錢開發嚟？因為而家都係人計嘅都係。始終係爭好遠嘅，未去到咁先進嘅。我覺得會有機會咯，我哋呢10年左右，我覺得係有機會。5年啫，10年。我覺得係會有好大機會嘅。係一定有。而家 AI 咁嘅嘢，咁而家都可以影相，知道係咩咯？咁你都。有冇入啊？3分。15 minute 你話5分鐘打埋呢場冇啦。Keep going。
浸埋錢，又收埋埋，一嚿水。啱翻啦！一上啱翻咩？一翻先。係是但，不過係咩？後尾話冇水喎，係咩？真係。阿總，你幾時嚟啊？俾我。有幾多啊？而家都會咁樣 reset 咗幾多啊？6分啦，76啱啊，76。30蚊啊30蚊就找包啊，扣翻2蚊啊，攞翻3蚊咁啊。我哋都你試細。依家真係周圍都咁多。即係咁講嚟講話，我會買翻嚟出嚟做得多79啊！得。OK 啦，我話俾我得啦。好多㗎，你嗰啲上飛嗰啲你都千幾。呢排個市好死喎，知唔知啊？犯法㗎。你一係慢，最高啊！即係死手，即係方式嘅啫嘛，俾個包佢，但係8蚊咋，係嘛？食我起碼食2個半啊！諗得好厲害喎！我同你講啊，未諗完嘅，我覺得未諗完。哇！18已經13蚊，雙蛋包公仔麵餐肉，再一盒係13蚊，大杯嘅13蚊，我食得多。鬧你呢啲嘢，1200。而家少咗，而家呢個公司真係少咗人，你可以揸少咗其他人。佢點樣？佢都唔想管佢啦，增加。係揾工嘅，game 啦！喂，快啲開多場就吹啦，人哋。